節目名啊個節目名係中佬先係 ？Bro，不過呢個絕對唔係中佬，就中就中，但係佢經歷上都中做咗好多中佬都未做到嘅嘢。都已中。你介紹一下，不如大家好，我係未到中佬嘅 JNY， 係啊。咁你從事咩工種嘅？從事咩工種？做音樂嘅，係咁啊做 music producer 啦，主力就係咁副業咧？副業就係爸爸爸爸，冇錯，係啊。介紹一下。其實我除咗做 music producer，就咁啱自己開咗間 music school，即係音樂中心。咁跟住即係主要工作就係幫人監製歌曲啊，幫人作曲啊、編曲啊，咁自己都有出下歌咁樣啦，for fun。咁跟住副業咧就係爸爸啦，咁我就有個仔啦，就6歲，有個女就4歲嘅，咁樣咯。同我都差唔多。係接近。咁其實我哋都好有淵源喎。頭先講下，有嘅。原來好耐之前已經喺某啲場合係邂逅過，但係大家唔知冇傾過偈嘅。咁原來係頭先我哋話喺都 boy 個 HMV 嗰嗰個 launch party launch party 已經大家都邂逅過，我就幫緊都 boy 打鼓。係咁當時你又喺度。係咯，我去睇嘅啫，不過嗰次。咁就之後就去到 Future 嘛，係啊。Future 嗰個發佈會，Future 發佈會應該係再之前嚟喎，係咪？哦，係喎。啊， 16蘭桂坊啊嘛。係啊。係咯，我仲唱屌喇媽嗰次。係啊，你有唱歌嗰次係。唱 K 咁啊，播住個大熒幕。係。好早啊，已經係。分享下見解啊，有啲咩特別中意嘅音樂類種？音樂類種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 hip hop 嘅，咁但係好冷門啊！我又唔覺得冷門嘅喎，係啊，只不過可能香港覺得冷門啫，而家又未必嘅，即係當時我中意嘅時候，我覺得冷門嘅，係絕對係。係啊，唔知因為我自己中意 hip hop 咧，係我諗應該係小學5年班。咁我成日訪問都有講嘅，即係點解會有呢一個 hip hop 嘅根出現咧？其實係一件好搞笑嘅一件事，就係因為小學啦，本身屋企人諗住移民去加拿大嘅。咁跟住之後，所以我表哥喺加拿大住，咁我就去咗加拿大一段時間，就睇下會適唔適應嗰邊嘅生活。你去試下睇下啱唔啱先啦，我就照去。咁我就去咗我表哥間屋。咁我表哥咧當時就係一個板仔嚟嘅，係啊，佢又打波，跟住板仔，跟住之後咧，我就記得我入去佢屋企嘅時候咧，打開門咧，咁佢有間房，就玻璃房咁嘅，咁就播住啲 hip hop 嘅，咁播緊嗰啲 Eminem 啊、Tupac 啊、Biggie 啊嗰啲咁嘅，咁我當時係唔知呢樣嘢係乜嚟嘅，我純粹走咗入去，即係諗下一個5年班嘅小朋友啦，4、5年班。我聽到啲 rap 咁樣啦，咁我覺得哇，屌好撚型喎呢件事，完全未聽過嘅聲音啊！覺得係唔係即係第一件事係覺得好撚型，唔係覺得啲乜，係覺得聽呢一啲歌好撚型，俾人感覺。咁我就即刻講真好撚 old school，我就攞張紙，我表哥你可唔可以抄啲名俾我？我翻去揾啦。我話你點樣即係聽啊？佢就用 Win Mix 嘅。咁跟住之後，我就攞張紙，即係佢抄低俾我，我就翻去屋企就開 remix， 跟住就攞呢啲歌落嚟聽，跟住就係嗰陣開始聽。嗰陣係幾多歲啊？小學5年班哦，即係大概02、03年啊，早熟喎。係啊，02、03年咯，係啊，我諗到嗰段時候嘅 hip hop 應該係幾撚正。係啱啱介乎於90年代同Golden Age交界，去到一個新樂種嘅交接期。冇錯，嗰個時期係屌好撚正，又夾雜住啲 R&B 咁跟住翻到香港就哇就聽啦，咁跟住之後又聽多咗 R&B， 因為其實嗰段時間唔係淨係 hip hop 噶嘛，佢有 R&B 撈埋，
總之就 hip hop beat 加埋 R&B， 跟住又 rap 又唱，又 rap 又唱咁樣，咁就開始揾多咗唔同嘅歌聽。咁跟住之後就，但係咧當時衣着係冇改變嘅，因為你會覺得即係你成日睇嗰啲人啊戴帽啊，着到好大件衫啊，你會覺得喂屌喺香港好似好戇鳩喎，即係冇人咁樣做喎。你少咯，係啊，你咁樣做好似異端咁樣喎。咁我去到中一咁樣啦，去到中一咁其實一路自己都有聽嘅。咁跟住之後，我記得因為我由細到大就好細個彈琴嘅開始，我係彈 classical music 開始。咁阿媽就叫我去彈古典鋼琴。咁我彈啦，咁樣彈到5級我就喊撚晒，咁就話我唔想彈啊，好撚辛苦啊，咁我唔好彈啊。咁我阿媽嗰陣就屌鳩我，就話我咁貴買咗部琴俾你，又俾你學琴，你唔好嘥晒我啲心血啦。就係因為呢句咧，咁我就好啦，我就繼續堅持。咁我就考埋8級，開始我就唔學啦。咁我就去咗彈 pop， 跟住再彈 jazz 咁樣，即係跟咗個巴西老師彈 jazz 咁。咁跟住我中學嘅時候，其實都開始打鼓嘅，因為又係覺得好撚型。係啊，跟住彈吉他啦。咁我就好細個開始夾 band 嘅。咁嗰陣夾 band 咧，開頭都唔係玩 hip hop 嘅，但係中意聽 hip hop。但係夾 band 都係烹嘢多。例如咧，嗰陣聽啲咩？嗰個叫咩咧？死啦！Sum 41最多人聽。 Green Day 啊 ，Linkin Park 啊 ，Slipknot 啊，跟住 Lamb of God 啊，跟住之後玩 cover，跟住同埋因為我由細到大都返教會嘅，我會夾嗰啲鬼佬詩歌啊，詩歌都係啲 rock 嘢。係啊，我係細個開始返教會，咁我學咗樂器之後咧，我就喺教會度會做呢個即係敬拜隊啊，即係 worship team。咁我係打鼓打咗10幾年㗎喺嗰度，咁所以我先至即係個經驗比較豐富啲咯。即係因為我每個星期我都會做呢件事。咁跟住一路萌生咗呢個 hip hop 嘅魂啊。咁跟住去到中一嘅時候就我仲記得我買第一頂 cap 帽，我應該攞翻我頂 cap 帽咧，好似抌鬼咗係。唔係喎。係啊，MY 咪就係。一定係。我記得嗰陣我係買，我係中一啦，跟住我仲特登打俾我個 friend，我話你出嚟陪我買帽啦。點樣買㗎？我分 size 幾多分之幾？我話好驚啊！我話即係好似好串咁啊，入邊嗰啲板鋪嗰啲人咧，係咯。總之你就陪我去買啦。咁我個 friend 同我出嚟，咁我哋仲好啦，我夠行到門口，入唔入去都俾你入去先啦。嗰啲咧，咁跟住佢就屌得咁你入去啦，咁樣入到去咁跟住又唔敢揀喎，即係要好麻煩噶嘛。你幫我攞頂帽嚟試下我個頭係咩啦咁樣。咁個 sales 又會好似唔係好耐煩咁啊。咁跟住之後我就入去啦，咁啊試啦，咁啊逐頂攞落嚟試喎，要攞落嚟試啊嘛，佢擺晒喺度。咁啊攞嚟試，跟住就笠極都唔啱我個頭，一啲又好似我比較緊喎，一啲又鬆喎，即係唔同後邊有得拉嗰啲啊。以前即係總之呢一種 MY 帽就係要啱啱好，你又唔知喎，你又唔知我應該緊啲啊定係鬆啲啊，我個頭應該係點樣啦？如果搞到最尾就買咗啦，買咗頂棗紅色嘅。都好撚癲㗎啦，其實。棗紅色係好癲嘅，棗紅色。買頂棗紅色，通常都係黑嘅深藍。係啊，暗棗紅色，跟住中間寫住個 NY 咁樣。跟住之後就戴啦，因為我好癲喎，跟住嗰陣我仲調轉戴嘅喎，一開波係。嗰期興啊嘛。係啊，嗰期興啊，係。同埋嗰陣我唔知點解好中意聽 MC Jin 嘅嗰段時間，再過一段時間，跟住之後我見佢成日調轉嚟戴，咁我咪試下調轉嚟戴咯。咁跟住就係咁啦。咁跟住開始又試下不如買啲賴師傅着下啦，不如又試下買啲嗰啲必須嘅嗰啲高筒 Nike 着下啦，咁樣必須嘅買啲 hoodie 着下啦，咁樣跟住好似買啲繩戴喺手啊，咁樣咯，即係係啊嗰啲鏈啊，冇啊，嗰陣冇鏈啊，都唔知邊度買嗰啲鏈，同埋細個好似覺得都唔知邊度買啲鏈。咁你其他嗰啲 accessories 啊、衫褲鞋襪喺邊度買多？冇㗎，周圍搜羅㗎就冇出口店。係啊，有時我表哥俾我咁樣咯，係啊，因為佢嗰啲全部 oversize 㗎嘛，我咪着佢嗰啲咯。嗰陣廟街咧有一兩檔咧好多呢啲嘢賣嘅，係嘛？你唔知可能完全唔知。早期啲嗰陣超多啊！
跟住之後好似點咧？跟住之後咧，因為我到中學嘅時候咧，我就買咗塊板嚟踩喎。哦，因為中意啊嘛，即係我覺得又係即係總之 hip 大 hop 家都經歷過嘅元素呢啲啊。我點都要踩板㗎啦，係啦，覺得屌都幾撚型啊咁樣，跟住就買板啦。咁啊買板又要揀後邊嗰啲圖案啊！我記得啦，就係買板喺板鋪度買衫。哦，係啊，我記得我塊板喺邊度買咧？好似銅鑼灣度買㗎，上樓㗎。係咪 Brian 嗰度？可能真係 Brian 嗰度啊，唔出奇喎係啊，係 Brian 嗰度啊！哇，好耐之前啊，我10年啊，定唔知係10年。咁你上 Brian 嗰度肯定冇頭先買New Era 嗰個尷尬嘅經驗啦。冇啦，冇啦，好 nice 咁樣。冇啦，因為我已經大咗啲啦，我大咗少少，跟住之後我識多咗啲玩 hip hop 嘅朋友，即係識咗啲 boxer 同埋識咗啲板仔，咁我哋一齊上去。咁啊冇嘢啊，總之你人多勢眾咧就唔會尷尬。嗰陣即係再細嗰啲嘅時候就自己啊嘛，咪就係拉個 friend，我 friend 又唔玩 hip hop 嘅，淨係陪我去買。咁跟住又係識多啲 B-boxer 啊，啲 B-boy 之後，跟住就會覺得好似大家都係同一個種類咯。咁不如就上去睇啦。咁好似你揀大件，咁咪揀大件咯；揀綠色衫咪揀綠色衫咯。咁咪就買咗塊板，跟住買咗啲衫，之後走去踩板啦。咁其實唔撚識㗎，夠踩嘅咋。即係踩街啊，跟住之後去啲公園踩啊，跟住之後去啲好撚小板場啊，總之揾美孚啊、大窩口啊嗰啲地方踩咯，係啊，咁咪踩咗一排，跟住又去啲街度踩咁樣，跟住就係咁樣慢慢開始就好中意 hip hop 咯。但係其實我自己冇整 hip hop beat 嘅喎。即係我都係做緊音樂嘅喎，嗰陣有做音樂，嗰陣有做音樂嘅，夾緊 band，有做一啲 band 嘅所謂嘅 demo，但係我冇用電腦啊，唔撚識嗰陣。嗰陣應該我諗你攞咩錄？15、16歲嗰陣啊，H4N 咯 ，Zoom，攞部幾個人夾錢去通你買咗個 H4N 腳架棟喺度夾 band 咯，跟住掹翻張 SD 卡出嚟。插翻入電腦，冇撚得 mix 㗎，冇㗎嗰啲。係跟住咪咁樣聽咯，咁都追到嘅喎，原來。嘢收晒㗎。咁都追到喎，咁都追成晚喎，翻到屋企。好嘢。係啊，跟住同埋以前會出 band 房度夾 band，跟住叫個 band 房幫我哋錄音咯。哦，係啊，俾錢㗎嘛。係啊，我嗰年代都有。加少少啫嘛，俾個 CD 嚟㗎。啲聲好閪㗎。好閪啊，但係都照追咯。炒曬㗎。都冇，唔係我哋開始就揾有冇啲再好啲嘅，係啊，咁佢有一啲再貴少少嘅，佢咪好啲咯。我哋係當時係咁樣嘅，因為都真係唔識用電腦，冇電腦啊，即係冇 Mac 機啊。你嗰陣嗰個年代係去咩 band 房？總統咯，跨越咗好多個世代喎。我第一間去嘅 band 房係總統。我都係去到仲見到個 disco 波，我覺得好撚正，特登影咗張相。你去嗰陣已經係0定1啊？09年，我90幾年啊。咯，總之有個戴帽嘅阿叔啦，係嘛？光頭嘅。人我就唔記得，好似女人嚟嘅，好似女人多過佢真都。唔知我嗰陣去已經係個阿叔咯。個女人變咗個阿叔。我係由總統開始嘅，夾咗一段時間就開始去 Camel 呢個唔識 Camel 就再揦渣啲嘅，而家都執埋。仲有得揦渣過？仲有得揦渣？總統話你聽，係啊，再平啲。再係啊，真係再平啲，但係個感覺正嘅，夠 ghetto 件事係啊，我覺得好玩㗎，好撚正係啊。跟住係啦，總之維持咗咁嘅狀態一段時間咧，跟住我就因為頭先講緊話我開始有玩唔同樂器啦，咁我就開始咧去到11年啦，我記得就係11年啦，去踩板，咁我就唔知點解咧，我讀書嘅時候咧就多咗即係識咗多 B-boxer 同啲 rapper。同埋啲有踩板嘅人咁我就又想 rap 喎，咁咪自己上網求其拎嗰啲 instrumental 來 rap 咯自己。咁我仲記得我係特登去鴨寮街買一支嗰啲唔知20蚊啊，有聲嘅咪啦，電腦咪咯，插得打機咪，黑色一支咁樣成條啫咁嗰支。
咁我就攞住個支，跟住咁啱同我嗰啲夾 band 嘅吉他手，佢又中意 rap 喎，好 random。跟住之後就大家每個禮拜就唔知點解逢親禮拜六日咧，就自己喺度攞嗰啲 beat 嚟 rap 咯。即係總之嗰個禮拜發生咗啲咩事就 rap 啦，跟住 freestyle 咯，真係 freestyle 㗎，係嘛？係啊，跟住俾人屈，跟住又寫低咁樣，跟住唔開心又寫低，跟住之後失戀又寫隻歌咁樣，即係全部都黐撚線，戇鳩咁，即係freestyle 咯。有啲又真係寫嘅，有啲 freestyle 嗰陣係真係攞支筆寫嘅，因為冇咁多嘅，真係要攞張紙出嚟寫晒啲字出嚟咁樣嘅，攞本簿嚟寫嘅。咁就嗰陣開始咧，就發覺咧，其實開始要揾啲嘢錄低佢啦。因為我都仲係用緊 Windows 機，同埋用嗰啲唔知咩 software 我唔記得啦。總之出嚟係唔啱拍子啊，即係個 beat 還個 beat 個人聲或者人聲，我係監粗拍嘅，即係我係 by feel 咁樣去拍嘅。跟住之後就開始想做音樂啦，跟住錄音啦，跟住就嗰陣唔知政府派錢啦，跟住就攞啲錢買一部 Mac 機啦，跟住就開始都唔係整 beat 喎，係整嗰啲pop song 流行歌，跟住 band 歌咁樣，同埋R&B 嘢，嗰啲複雜啲啊 ，new soul 嘢係啦，係做嗰啲真樂器向嗰啲咯，係啊，咁跟住一路玩夾 band 就開始識咗啲 rapper。係啊，邊個係第一個啊？記唔記得？龍飛咯，龍飛係第一個。威仔啊嗰啲係嗰陣啱啱識嘅。我嗰陣識龍飛咧係好好笑，因為我同我啲中學同學一齊夾 band，咁我就話：喂，屌，jazz hip hop 好撚正，我哋又中意玩 jazz。香港冇乜啊，呢加 jazz hip hop。跟住咧，我個 friend 就話：我識龍飛喎，我邊個龍飛啊？佢 JLK 啊，帶佢上嚟大家夾啦咁樣，佢都想做啲 jazz hip hop 嘢，咁我好正，咁跟住就約咗佢上嚟 band 房 jam 嘢，有三丁友加佢，咁我就打鼓，跟住有人彈琴，有人彈吉他，跟住就 jam 下，跟住我哋有 show 喎，就去草民啊嗰啲玩喎，跟住之後就同阿 JL，咁啊 JL 有二筆啊，跟住有阿威仔啊，佢真係大家有夾嗰啲。佢哋都冇出過嘅歌，到最後，跟住之後開始就幫阿刀仔、幫阿刀 boy 去打鼓咯，跟住 bakery 咯。啊，嗰陣時可以整 beat 啦就，因為接觸得多啊嘛。以前同阿 JL 都開始夾嘢，佢就係咁同我講：你整啲 beat 嚟啦。嗰陣唔係叫 beat，整啲歌嚟啊，整啲底啊，整底我哋叫 beat 啊。咁啊整底啦，咁跟住之後我咪整咯。咁啊，整俾佢，跟住之後就佢就喺度 jam 咁樣咯。跟住就上網學下點整咯 ，YouTube。跟住整下。好大幫助喎，一直都。大家因為同埋本身我自己有玩樂器啊嘛，咁因為我鼓手底咧，咁諗鼓方面就快啲咯，因為本身自己都有個節奏喺度。咁只不過點樣將啲聲轉翻落電腦度咯。大概就係咁，咁就開始咗呢個不歸路啊，整 beat 嘅旅程。你正面啲，係啊，都係不歸路嘅，係啊，都係不歸路啦。但係 so far 我係都開心嘅，一定啦。係啊，整咗。唔係你話唔開心，即係唔開心係因為其實你問我係始終呢樣嘢當時未夠普及化啫，唔夠主流。即係喺嗰段時候，我自己好想有個目標係會唔會呢啲嘢做出嚟可以主流化到咧？即係會唔會可以多啲人認識到呢啲所謂次文化嘅嘢咧？咁但係奈何係有啲難嘅。當時，因為始終嗰陣時大家對於 indie 或者 underground hip hop 都係淨係得嗰班人中意聽，好似分得好開。即係嗰個主流同埋嗰個地下係兩條界嚟嘅，大家會唔會黐埋咁多？而家係會黐埋多好多。嗰真係勢不兩立㗎咯，直頭。係咯，好似你 indie 就喂，我就行 mainstream 嘅喎，你就係咯，係咯，咪即係咁咯。所
所以其實到即係因為到真係做音樂咧，好多嘢又唔同咗啊！你真係當呢樣嘢係一個職業嘅時候，你唔可以全部嘢都話要將呢啲嘢抌翻晒出嚟。但係慶幸一樣嘢係都 kind of 可以將呢啲嘅 beat 啊 hip hop 嘅滲翻落去個 mainstream 度咯。即係做一個教育。係啦，即係喺一啲編曲上或者喺某一啲歌度做一個教育，等啲人咦好似聽過咁樣咯。係啊，俾多個選擇咯。係咯，唔係聽哦，原來呢一種節奏都幾好聽，幾型嘅喎。係啊。不過我諗住問你穿搭嗰啲嘢，但係頭先都講咗。哦，都你有冇嘢補充啊？如果講穿搭啊？冇啦，我自己都係中意90年代嘢咯，係咯。你問穿搭上有冇嘢分享啊？冇啊，頭先都分享咗好多總之90嘢啦，大件啦。我唔中意着細件嘢，就係咁簡單。闊嘢係我呢條孖煙通都係買 XXL，試下試。都係一定要孖煙通㗎啦，我哋都係 keep 住。我條孖煙通長到我老婆好似短褲咁啊！佢話 boxer 係冇錯，三角嗰啲唔得，唔掂，唔舒服，唔 hip hop 到，冇靈魂啊！着咗勁多條孖煙通。哇！呢兩嚿有咩東咧？嗱，呢兩嚿嘢就意義重大啦。其實先講下呢部先啦。咁呢部 MPD-26咧，我諗都係8至9年前嘅產物嚟嘅。咁呢部MPD-26咧，就係我第一部買嘅即係 machine 啦，整 beat 嘅 machine 啦。咁當時買咧就係因為點解我會買呢啲嘅嘢整 beat 咧？因為我好中意 J Dilla 嘅，係啦，中意 J Dilla 嘢。咁同埋 Nujabes Beats 啦，咁所以就特登見到佢哋好似個個都係要咁樣咧，影相咧要咁樣咧，係咯，要咁樣嘅。我以為裝飾品嚟添嗰啲，要咁樣嘅影相要。咁哇，幾撚 swag 喎好似，我唔識用啊，買咗。咁跟住嗰陣係清倉啊，唔知邊度清倉，跟住我嗰陣咧係好笑啊，因為咧大家都唔知咩啦，即係 Akai 啦，咁啊清倉啦，跟住之後就冇人買喎，跟住之後我就買咗啦。幾錢啊？600幾蚊咯。咁平？係啊，咪就係清倉咯，冇人買到一個點咧，係清倉完之後咧，呢個牌子冇再喺香港出現。哦，即係買唔到啦。Last call 係啊，即係已經冇咗啦。跟住我發覺咧，哇，係好難買到呢部嘢噶咯喎，原來已經呢個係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同埋佢都的而且確係伴陪住我早期整 beat 嘅時候嘅時刻嘅。因為我早期好中意整啲boom bap 嘢。咁 boom bap 嘅 sample 啊，好多都係喺呢度進行嘅。咁所以呢部機係意義重大，係啦，同埋都難買。咁跟住至於第二部咧，即係呢一部，大家見到呢一部嘅 MPC One Akai 咧，就你見到係新好多啊，就係 digital 版啊，你見到咧係有得撳 touch screen 嘅啦，即係有得撳掣嘅。咁啊，點解會買呢隻咧？因為其實我自己好中意 MPC 係啊，舊式 MPC。咁啊，你見到個色咧都係舊色跟翻 retro colour。正。咁點解中意咧？就係嗱呢部咧就一定要拖住電腦嘅，即係頭先嗰部。呢部就唔使啦，佢係 standalone 自己出聲嘅。咁而佢又有 retro colour 喎，咁佢都照插 SD 卡嘅。你見到佢可以插 SD 卡嘅。已經唔係 floppy 啦，係啦，咁佢照玩 old school 嘅，扮 old school，係啦，咁啊覺得幾正，咁所以就當時喺佢一出嘅時候我就買咗啦。咁佢都一齊整咗好多 beat 嘅，咁所以呢兩部都係我好喜歡嘅一個寶物啦，喺一個整 beat 裏面。同埋我覺得咧，而家喺香港咧越嚟越少人去玩呢啲機硬件嘢。係啊，或者係大家整 beat 啊、做編曲咧，好多時都係電腦 program，即係都係啦，咁方便啲，唔使成日喺度開住呢部嘢喺度整。咁我就覺得
有時我有時都會啊，即係會覺得煩啊，即係要插呢部嘢，跟住咩，我就寧願喺電腦整。咁但係呢兩部嘢喺度同時間都提醒我個初衷咯，同埋嗰個本身中意 hip hop 嗰樣嘢咯，係啊。好浪漫啊你。係啊，浪漫嘅呢件事係。OK，好，講解下呢個係乜料啦。其實呢個咧就係渣古啊，紅渣同綠渣。咁咧其實我自己咧中意高達咧，我淨係中意渣古嘅啫。我真係唔知點解嘅。即係你個世界嗰套高達個名係叫做渣古，係咪？係。係。我細個睇高達咧，我爸幫我睇嘅，咁我就唔知點解好中意渣古。咁跟住點解會揀呢兩隻嘢咧？其實因為呢兩隻嘢係我小學嘅玩具嚟嘅。哦。咁大家可能睇唔出佢係即係咁耐歷史，但係其實佢係嚟自呢個零食物語入邊嘅一個玩具盒入邊嘅玩具嚟嘅。哇！睇唔出喎。即係入邊係有粒糖嗰種咧。因為好後生啊，睇落。係啊，佢好後生，但係其實佢係我小學咯。嗯。小學到依家咯，我係嗰日唔知揾啲即係舊嘅細個啲玩具抄翻出嚟，嗰個發覺哇好似好有 feel，跟住我就攞咗翻嚟 studio 啦。正。就係咁啊，係啊。最後出場嘅係鐵人28啦，唔知大家知唔知咩係鐵人28啦？唔係你個年代㗎噃。係冇錯，就係點解要特登攞出嚟講咧？其實呢個鐵人28咧，絕對就不是我年代嘅。但係因為我爸咧，其實就屋企好多鐵人28嘅當時。咁啊，點解我要特登買一個即係近排我先買嘅？買一個即係翻新版嘅依家年代出嘅鐵人28咧？因為話說咧，我阿爸啲鐵人28咧已經抌晒啦。點解？咁所以冇位咯，俾我媽話。我阿爸俾我媽話冇位咯，咁啊抌咗好多啦。咁跟住我就發覺好似冇咁一啲嘢喎，咁我就買翻佢。係啊。我先見你膠袋都未拆個包裝。未拆㗎，冇拆㗎，啱啱拆㗎咋。專登為今次嘅訪問。係啊，本身諗住雪起佢㗎。你頭先開盒嗰陣，我仲聞到一陣新膠味。係啊，好香啊！極新啊。係。係啊。正。所以呢個嘢就都係唔知啊，望到佢就好似望到細個咁咯。係啊，因為我細個。哦，明白。我阿爸係有個玻璃櫃，全部都係以鐵人28同埋小飛俠嘅。咁我就成日會睇住呢啲玩具。咁跟住而家我就買翻翻嚟望啦。有 feel， 有 feel。有 feel 嘅，所以係。你頭先講咩話？嚇？你啱啱講咩話？我唔記得咗個隻好正嘅寶物啊！係。就係 The Roots 喺日本東京買嘅，我超中意。哇！就係所謂 Jazz Hip Hop。當時係得翻一隻，最中意 Silent Treatment。跟住事關咁咧，阿 Linkin 咧就訂多咗隻俾我。哦 Linkin。係喎，真係雙 CD 呢個係仲正，兩個 feel，就係咁。寶物啊，諗都好啲。hip hop 人。我冇問人呢個問題喎，我試下問下啲人。係咯，呢支咪出街問喂你着咩底褲你嘅？咩底褲啊？你而家我哋唔係好夠 hip hop 嘅啫喎，不如算啦。之前我都唔 hip hop 嘅不嬲喎。係喎，呢件事都反映呢個文化喎，其實都係㗎。係咯，底褲都有，都真係講究。